其中一個好多朋友關注嘅賽道啦，就無論係以太幣，甚至係而家講到比特幣啦，就係講佢嘅scaling 嘅解決方案嘅呢個賽道，即係大家都有聽過啦。以太坊咩Layer Two 咁樣，而家又講會唔會有 Bitcoin Layer Two？對一啲layman 啦，即係一啲門外漢啦，甚至係可能其實包括我啦，唔係技術出身嘅人咧，其實係諗唔明點解咁多呢啲有咁多話題圍繞住 scaling 嘅。我就諗咗一個比較生動嘅比喻啦。咁我當然我唔敢講好多高手就會 buy 我呢個比喻嘅。咁點解有咁多呢啲所謂 scaling？其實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嘅，就好似我哋去餐廳食飯一班人去食飯，咁係咪 AA 制啊？好多時都係咪啊？香港人，如果我哋逐個逐個咧就去櫃位俾錢咁係咪好慢啊？咁嗰個阿姐都想鬧你啦，係咪啊？你麻 Q 煩啦，阻住晒去做生意。咁你即係假設你五個人一齊食飯，咁你要分開5次俾喎，佢又要幫你計 split down 喎，係咪先？咁咧，因為你哋喺自己個位入邊夾我先，俾一個人，嗰個人就去個櫃位度就一次過俾晒佢。喺櫃位處理晒所有嘢咧，其實就好似用 Bitcoin 或者 Ethereum 嗰條即係所謂嘅主網嗰條主鏈 mainchain 去做 transaction 一樣咯。好，你哋喺自己各自各喺自己張台度夾咗錢先，一次過去櫃位。咁呢個喺自己嗰張台度夾錢呢樣嘢咧，你又當為你就好似係而家所謂嘅 Layer Two 呢啲咁樣嘅scaling solution 咁樣。其實由 Ethereum 誕生冇耐咧，已經不斷圍繞住呢個 scaling 嗰個問題去諗噶啦。即係我哋17年入嚟呢個 feel 啦，嗰陣時已經講緊一啲solution 啦，都而家唔知去晒邊咁樣，定還是去轉個名咁樣啦，轉人就轉名咁樣啦。咁去到而家輾轉間啦，啱啱呢大半年啦，就Ethereum 嗰啲 Layer Two 啦，Optimism Arbitrum Polygon 啦，呢啲就爆升咗上嚟啦。咁當然而家跌翻晒落去啦。係啦，其實就係基本上就避免一條主鏈太過塞車啦，就好似避免你啲茶餐廳嗰啲 cashier 塞住晒喺度咁樣。你哋各自各喺自己張台度夾咗錢先，然後一次過喺個 cashier 度俾錢。呢個就係 scaling 嘅本質。哪怕佢用唔同嘅名、唔同嘅技術咧，最尾都係想 solve 呢樣嘢嘅。如果咁樣諗嘅話咧，大家亦都可以當為至少我自己咁睇啦。最尾所有 Solana、Cosmos Near Avalanche 嗰啲唔係 Ethereum 或者唔係 Bitcoin 嘅生態嘅鏈咧，佢哋最尾咧都會變晒做 Ethereum 嘅呢一啲 scaling solution 嘅。大家想象下，係咪就好似我哋喺Cosmos 上面做完啲 transaction 例如話我哋有嗰啲USDC，咁譬如話喺 Osmosis 見到嗰啲 USDC 其實係 Axelar 嘅版本嚟噶嘛。呢個大家未必明嘅，就睇翻我篇文，我有篇文講乜嘢係 Osmosis 上面嘅 USDC 嘅。明咗呢樣嘢咧，就會明咗好多呢啲咁樣嘅跨年scaling 嘅一啲最基本嘅知識咯。OK，咁樣我哋喺Osmosis 上面有一啲USDC Axelar，然後未通過翻 Axelar 呢個 bridge 去 convert 翻去 Ethereum 上面嘅 USDC 咯。儲到咁上下啦，我哋真係覺得需要翻去 Ethereum 啦，我哋先至通過 Axelar 去 convert 翻去 Ethereum 嘅 USDC。咁其實咪有啲似你喺張台度夾咗錢先咯，係啦，夾到咁上下啦，儲一嚿啦，先再去翻cashier 嗰度俾錢咯。如果咁樣諗嘅話咧，其實咧就萬物都會做晒 Ethereum 嘅 scaling solution 嘅。咁甚至可以用個行內嘅講法，就係其實變晒 Ethereum 嘅 side chain 啦。所以去到最尾你係一個 native 嘅，你 Layer One 又好乜都好咧，講到尾咧就係即係香港人講西瓜靠大邊啊嘛。去到最尾
邊一個 project、邊一個 ecosystem 嗰個人數、個 community 最大咧，佢就好似有一個萬有引力咁樣噶啦，即係或者地心吸力啦嚇，即係吸住其他嗰啲 project 嘅。你無可避免，無論你覺得自己點樣優越都好，你個 community 唔夠人多咧，最尾又去翻晒 Ethereum 上面嘅。咁 Bitcoin 係點辦呢？Bitcoin 就我相信下一個牛市就一定會好多議論講Bitcoin 嘅 scaling solution 啦。咁之前呢10年8年已經講 Lightning 講咗好耐啦，暫時就個發展都比較慢啦。好老實講，雖然我之前都鼓勵人哋用Lightning Network 啊，用嗰啲 wallet，譬如話Wallet of Satoshi 啊，去做一啲好小額嘅Bitcoin 交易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嘅呢篇文入邊嗰個介紹啦，就鼓勵大家用Wallet of Satoshi。有陣時就係夾下錢啲濕星嗰啲交易即係用佢嚟代替 PayMe 咯，係啦。咁你唔用港紙，我用 Bitcoin 咯。咁樣去慢慢地將 Bitcoin 散出去你嘅朋友嗰度嘅。但係就 Lightning Network 就好似都發展得好慢啦。咁我相信就嚟緊又會有好多人講 Bitcoin scaling 㗎啦，即係 Layer 2咁樣。咁而家其實最近如果大家有睇一啲 news 咧，其實會有知道有啲 project 例如話Drive Chain 咁樣講緊呢樣嘢嘅。我其實我自己都睇緊呢啲 project 嘅。暫時我都會有少少保留啦，對呢啲唔同嘅Bitcoin Layer 2嘅 solution。日後再講啦，呢樣嘢就。所以呢一集咧，主要係想用一個生動啲嘅比喻，就話俾大家知其實咩叫 scaling，點解呢樣嘢咁重要，係啦，因為你喺個 cashier 度塞晒車，你想象下你喺茶餐廳度，哇，晏晝啲時間你趕住食完飯找數上翻去 office 啦，或走㗎啦，但係咧塞滿晒人喺一條龍嗰度，喺個收銀嗰度，咁你係咪好辛苦？你咪頂唔順啦？喺 Bitcoin 同埋喺 Ethereum 上面，咪不斷發生緊呢啲事咯，所以就要有大家喺自己張台度夾咗錢先，呢個就係 scaling 啦。好嘛，多謝大家。